弟兄姊妹你好，我係 Peter Ma。咁今日咧又再同大家分享一個新嘅短片信息，題目係咩呢？整個基督教都被騙了，妓女拉合從來不是大衛和耶穌的祖先。什麼？ The entire Christian world is being cheated. Rahab the prostitute was never an ancestor of David and Jesus. What?咁跟住你話冇可能㗎，咁呢個係由馬太福音第1章5節嗰度寫出嚟嘅喎。馬太福音係神嘅話啊嘛，點解會咁樣搞錯啊？咁如果我哋真係咁樣俾人真係咗好耐喎。好啦，咁其實咧就解呢個問題咧係要從3方面。第一方面咧就從原裝嘅希伯來文寫嘅新約聖經咁原來咧喺新約聖經裏面有好多卷起碼佔咗一大半以上咧，都係由希伯來文寫嘅。不過係基督教咧就成日搞錯，以為一開始咧就係由希臘文寫嘅。咁呢個問題咧以後有機會先再傾啦。好啦，咁從希伯來嘅原裝，應該話原裝嘅新約咧就知道噶啦。好啊，第二個證據咧就係由嗰個嘅歷史時間表係啦，咁一陣間咧就會詳細解釋。對第3樣咧都係同歷史時間表有關嘅，而係有關於撒門生波亞斯啊嘛。咁你只要諗下一樣嘢，波亞斯係乜嘢時期嘅人啊？咁同樣佢阿爸生得佢嘅都唔會話好老先生啦，係咪？咁都係20零30歲。咁嘅時候生啦，咁即係話兩個人都係同時期啦。咁你又知道波亞斯就同路德士結婚噶嘛，係咪？咁你應該諗到我講乜嘢啦。好啦，嗱，首先第一點咧，我哋從呢個嘅原裝聖經係點講先，就係睇翻呢一個呢段文字嘅最低嗰度啦。寫住原裝係咁寫嘅，馬太福音第1章第4節Nason 就係拿順 begot 即係生啦 ，Simon 就係撒門啦。跟住第5節 Simon begot Boaz 即係波亞斯啦 ，begot Ophed 彼得啦 ，Ophed begot Esau 或者叫跟住咧 Esau begot David。嗱呢啲人名咧都係希伯來文嗰度譯翻過嚟，用音譯翻過嚟嘅。咁你發現咧就同英文係唔同嘅。好啦，你見到喺呢個原裝裏面嘅馬太福音，馬太寫嘅時候咧，有冇提到拉合啊？有冇好似我哋而家讀緊嘅馬太福音撒門從拉合是生波亞斯啊？冇喎。咁係咪好奇啊？咁你要知道咧，馬太福音咧而家咧越嚟越多學者咧都公認咗咧，佢係用希伯來文寫嘅。咁佢嘅對象就寫翻俾自己嘅猶太人啦。咁一開始佢用希伯來文寫俾對方嘅時候咧，對方係咪會感覺到好親切啊？咁咧就起碼都會接受咗你所講嘅，唔係100%都有50%以上啦，係有一個好大影響性喺度噶嘛。好啦，同樣啦，咁馬太佢寫嘅時候，佢係冇可能唔知道呢啲嘅歷史噶嘛。好啦，咁既然咧馬太唔會做呢咁嘅事，因為你咁樣好嚴重得罪神啊嘛嘅時候，咁係邊個搞出嚟咧？咪就係翻譯嗰個咯。咁因為後來有人咧將呢啲希伯來文嘅新約譯成希臘文，亦都有譯做拉丁文嘅，所以變咗希臘文唔係唯一嘅。我同你講，好啦，咁係譯嗰個人咧出問題，咁點解佢會咁樣譯法咧？咁當然啦，嗱，如果講心態唔好咧，佢就想混亂神嘅道咯。明白咁使到啲人特別係譬如話猶太人啦佢睇到乜有個妓女係做咗耶穌嘅母親會咁嘅咩？
即係從佢嘅角度咧，覺得又話耶穌係又係大祭司，從呢個麥基洗德嗰個系統傳落嚟嘅，咁唔同於地上嘅嗰個亞倫嗰個嘅系統，就算唔同都好啦，喺亞倫嘅系統咧都講得好清楚噶嘛，祭司係唔能夠同妓女結婚嘅，即係話佢唔能夠娶妓女噶嘛，妓女係唔可以嫁俾佢哋噶嘛，咁雖然咧你主耶穌係冇根據呢個系統啫，但係始終你都係大祭司之一嚟嘅，你都係大祭司嚟噶嘛，咁佢哋會咁樣諗噶嘛，咁樣啊，你叫我信耶穌，咁我諗過先咯，係咪啊？會有咁嘅影響，有咁嘅反彈噶，所以好啦，但係從原裝咧根本就唔係咁嘅，係完全冇提拉合嘅。嗱，我哋咧首先睇下咧係第一點就係 Bible timeline 呢一句咁啊就係由 Rich Walkenet 佢寫嘅，咁啊呢啲都係聖經嘅專家啦。咁佢就話啦，喺1406 B.C. 即係話主前1406 B.C. 嘅時候咧，就拉合咧 welcomes the spies Joshua， 咁咧就歡迎約書亞同埋咧嗰啲嘅探子啦，好啦，咁跟住咧去到1024 B.C. 咧，你要記住1024相差好多噶嘅時候咧，就係撒母耳 Samuel anointed David at Bethlehem in First Samuel 咁就喺撒母耳記上咁嗰度咧就講到喺呢個時間就1024 B.C. 主前就撒母耳咧就高咗大衛做王好啦，咁即係話咧拉合比大衛早咗幾多年啊？係382年好啦，咁大衛嘅曾祖父就係叫做撒門啦，就係馬太福音所記載嘅啦咁都唔大得大衛幾多年啫，咁最多係咩咧？當你25歲就生仔，即係咁樣為之一代咁由撒門去到大衛就5代曾祖父嘛，5代嘅時候每一代25嘅話咧，你都100零年啫，係咪啊？5、25、2得10，即係125年啫。好啦，咁你跟住將拉合係早過大衛382年，減呢個125年，減出嚟係幾多？相差257年，即係話拉合大過撒門257年喎。你諗下，兩個人相隔咁多年，點可能結婚啊？連面都冇見過啦，更加唔好講話生仔啦。咁而家呢個係事實嚟嘅喎，弟兄姊妹呢啲年份你唔好話呢個專家叫 Rich Walkenet 講啦，你都可以從翻你嗰本聖經去計到噶，由約書亞記開始計咯。約書亞統治咗以色列幾多年，死咗之後就第一個士師又幾多年，第二個士師又幾多年，係咪？去到最後一個士師係邊個？就撒母耳咯，係咪？撒母耳係高大衛啊嘛，咁你咪計到咧？由約書亞去到大衛相差幾多？跟住你再減翻撒門，即係佢嘅曾祖父嗰段時間距離100零年，哇，相差係咪太大？咁你諗下，聖經都咁樣記載兩個人相隔咁多年，有乜可能撒門會同拉合結婚生仔跟住成為耶穌嘅祖先呢？明白未啊？嗱，咁大家睇到呢個圖咧，就係咩咧？就根據張日平教授翻譯嘅聖經年代之一，就顯示咧拉合同波阿斯嘅父親撒門相差230幾年，係啦，咁所以係冇可能結婚嘅。咁話咁樣講咧就係荒謬Rahab and Boaz's father Simon were over 230 years apart. How could they possibly have married and had children? This is a lie.
咁究竟呢個嘅拉係邊個造成嘅咧？咁我繼續講落去啦，我哋睇下嗰個年表啊嚇。嗱，你睇下呢個年表，呢年表就係嗰個教授啦，張教授咧列出嚟嘅。咁你見到咧最頂紅色一畫箭嘴咧，咁講緊喺主前1406年嘅時候咧，就係拉合歡迎探子。好啦，跟住咧一路去到咧最底嗰度啦，就係主前1140年。咁呢個時候咧就係記載咗就係阿拿俄米，即係路德嘅奶奶啦嚇，跟住就路德同埋波阿斯嘅事蹟啦嚇。好啦，咁由呢個年表嗱，人哋列得出嚟嘅，佢就唔怕你有任何嘅挑戰啦。咁因為佢係根據翻聖經所記嘅嗰啲年份嗱，右邊咧最右咧藍色字咧咁就係寫埋啦。拉合係喺約書亞記嘅第幾章有記載跟住一路落去約書亞啦、士師記啦跟住路德記啦，係咪係好清楚嘅？咁所以大家又可以揾到嘅。咁所以咧係冇可能嘅事實上係冇可能嘅，一個相差200幾年嘅人可以結婚咁所以呢個錯誤咧，存留咗喺基督教咁多年咁確實真係主憐憫咯，使到我哋而家咧可能咧有人比我更加早啦就發現咗噶啦，不過咧冇乜點公佈啦，係咪咁我梗係唔希望我係第一個人啦，但係我亦都希望咧我今日講嘅咧即係對弟兄姊妹咧係有益咯。咁大家咧都係去自己再詳細查考啦分析啦，跟住仲有最緊要乜嘢？你要廣傳使其他更好似你咁樣嚟個得益，係咪？真理係乜嘢？真理就係真相，係咪？真理既然話真相就係神嘅話，即係話神點會將一啲假嘢俾你咧？咁造成呢啲錯誤甚至俾人哋攻擊誹謗嘅呢啲情況，都係因為有仇敵魔鬼喺度利用某啲人為咗自己嘅利益啦就亂嚟咁同樣今日嘅翻譯無論中文版英文版都好，你知道個版本真係太多啦。咁佢無啦啦又去翻譯，無啦啦又翻譯，咁你跟住攞嚟對比咧，相差幾多啊？相差少少就唔好再翻譯啦。跟住咧又以為你有啲咩好嘢，咁跟住咧就又有人買啦係咪？當然除非你話我點止改一啲嘅字眼我仲有係一個工具書嚟噶咁工具書都出咗唔少啦，係咪？咁我唔係話叫大家唔需要竭力追求，但係即係要追求嗰啲最重要嘅嘢咯明白未咁未完噶一陣間繼續。好啦，我哋繼續。Did Rahab marry Simon or Joshua? The New Testament says she married Simon, Matthew 1:5, while the Matrix says she married Joshua. The Matrix was written quite a bit before Matthew and had well-preserved oral history. Where did Matthew get that she married Simon? And why should we believe Matthew's account besides by faith? 好啦，嗱，呢段英文嘅文字咧，就係一個美國嘅一個學者咧就寫嘅咁佢就話啦，既然咧馬太福音記載話拉合同撒門結婚但係咧猶太人嘅嗰啲嘅有本書叫 Midrash 即係米德拉什啦咁係一個下邊最底嗰度解釋啦，就係一個 A Jewish literary interpretation of the scriptures that seeks to explain and elaborate on biblical text 原來咧 Midrash 咧個作用咧就係攞嚟喺猶太人中間係一個解經書嚟嘅咁就俾人咧明白咧所講嘅係咩意思
好啊，咁即係話喺猶太嘅解經書 Midrash 裏面咧，就反而調轉啦。拉合唔係嫁俾撒門，冇搞錯，係嫁咗俾約書亞。嗱咁樣講咧就合情合理喎，弟兄姊妹。因為約書亞同拉合係同期啊嘛，而約書亞攻入去迦南地嘅時候，同迦勒嗰啲，佢哋都未娶妻，係咪？咁所以咧，佢哋以單身咁樣嚟到娶呢個拉合咧唔奇噶。當然唔係話即刻就見到人哋就話娶啦，或者拉合啦見到約書亞呢個最高大已經嚟到啊，啱噶啦。我嫁俾你啦，你話有冇咁嘅人啊？咁衝動啊，盞俾人哋笑死啊，係咪？梗唔會啦，係經過一段時間大家嘅相處啊嘛。咁而且仲有拉合要入籍，佢本身係外邦人嚟噶嘛。咁以色列人入到嚟嘅時候，佢哋都知道咧整個迦南地會落喺以色列人手上啊。咁要生存咧，就只有就投降啦，係咪？而且佢唔單止投降，佢亦都願意入籍猶太人即係歸化猶太人，係咪？所以咧由佢悔改信主之後，跟住咧隔咗一段時間再歸化，咁跟住先至同約書亞結婚嘅。咁樣係合情合理，係合邏輯嘅。就唔可能話嫁俾270幾年之後嘅撒門啦，啱唔啱啊？但係有啲人咧就好強解喎，咁點樣強解咧？你睇到下邊嗰段中文咧就知啦，就係有一位喺靈糧堂2007年證道嘅張牧師咧就咁講啊。馬太福音第1章記載耶穌嘅家譜有5個婦女。其中4個婦女嘅丈夫都係有名有事蹟嘅，好似猶大啦、波阿斯啦、大衛啦、約瑟但係唯獨撒門咧有名就冇事蹟。咁重要嘅一個人，點解會冇事蹟咧？跟住佢話啦，其實應該係有嘅，話夾硬嚟啦。佢即係夾硬作因為探子嘅名字係被隱藏啊嘛，所以你唔知道佢就叫撒門咯。哇，咁都得係嘛？即係亂咁推斷。佢簡直真係強解又無中生有弟兄姊妹，咁樣解經係唔掂噶。我哋要忠於經文，係咪？好啦，咁我退一萬步啦，俾你話係真啦。咁咧就有另一個問題喎，就係咩問題啊？下邊講啦，就波阿斯豈不是喺未有士師時期嘅時候就一早出咗世咩？啱唔啱啊？係咪？咁你話佢係波阿斯係撒門嘅仔啊嘛？咁撒門係咩時期嘅人咧？即係等於波阿斯係咩時期嘅人啦？咁就係士師時期，而且士師時期得嚟係幾時嘅時候啊？因為士師係有頭亦都有尾啊嘛。約書亞死咗之後，大家先知道啦，就係士師時期開始啦。好啦，最後一個士師咧就係撒母耳啊嘛。咁而撒母耳係高大衛啊嘛，咁大衛對上5代好近啫嘛，80年之前嘅撒門，佢嘅曾祖父，咁都係士師時期啊。哇，咁樣你話係咪好大嘅問題出現啊？波阿斯竟然喺士師時期噶嘛，而家講到佢係士師時期都未出現，佢一早就已經喺約書亞嘅時期後少少就出現啦，因為佢嘅即係老豆啊，係咪？佢個老豆撒門啊嘛，就係娶拉合噶嘛，啱唔啱啊？咁你話啦，你明唔明我講乜啊？即係根本冇可能啊嘛！根據聖經記載，士師時期係要由約書亞死咗之後先開始，一路發展落去嘅時候，去到士師時期嘅中後期先產生咗呢個波阿斯，係咪同阿路德結婚啊？嗱，路德記更加清楚講
講出啦嗰陣時路德嘅時候係咩時候啊？係士師時期啊嘛，所以你話啦，兩個都係風牛馬不相合嘅時期，點可能佢兩個即係阿撒門同阿拉合會結婚呢？大家都唔同時期嘅，即係等於咩咧？我講個笑話啊，張飛啊大戰邊個啊？岳飛兩個都飛啊，或者關雲長大戰岳飛，你咁樣講出嚟，3歲細路仔唔知你講乜就喺度笑嘅啫。啊，俾一個讀過呢啲《三國演義》嘅，哇！你喺度做咩啊？唔夠好笑啊？加多啲料啊？你我哋啊？兩個都唔同時代啊嘛，一個係宋朝，一個係早過岳飛好多年嘅漢朝末年嘅時候，你點解兩個人溝埋咧？嗱，同樣一樣啫嘛。好似而家呢個姓張嘅牧師佢咁樣講啊，咁係咪夾硬嚟咧？就將兩個相距好遠時代嘅人拉埋一齊啊！所以今日即係正如保羅嘛，保羅話我哋睇聖經，包括而家我哋好信任呢66卷係無偽無錯無誤嘅，你都要小心睇何況而家神已經透過好多嘅考古學家等等啦，已經發掘咗嗰啲嘅古卷出嚟，包括希伯來文寫嘅新約聖經，咁應該好開心噶，係咪啊？我哋因為而家有多個證據可以嚟到印證下今日我哋所睇嘅，無論舊約新約有冇問題，係咪值唔值得信落去係咪真係神嘅話？啱唔啱咁嘅態度先係純正啊嘛，就唔可以話人云亦云啦，傳都傳落嚟，算啦，唔好講咁多啦，錯咪錯咯，自己知就得啦。咁哇，咁你喺基督台前有一日，你又即係等定喊都得啦，係咪咁我希望我哋每一個咧都係真係用個心出嚟竭力追求討主喜悅，唔跟傳統亦都唔怕反傳統。如果真係傳統有錯，唔怕人排擠你話你咁你為真理受苦係榮耀嚟噶嘛人哋見到你咁堅持逼迫你嘅，或者係唔滿意你嘅，都會諗下啦，都會諗下啩，係咪好啦，願主祝福大家。